今日咧，我哋會介紹呢個灣仔嘅好去處啊！咁我哋就會去灣仔合和中心嘅 Nitori 啦。咁入面咧就有好多唔同嘅家居用品啦，咁好似 IKEA 咁樣嘅。咁仲有咧 Assemble 啦，係 Nintendo Switch 嘅專門店嚟㗎。咁入面有好多遊戲試玩啦，咁好適合小朋友同埋大人去嘅。仲有合和中心出面嘅船灣花園同埋附近嘅藍屋。首先呢，我哋去咗 Nitori 先啦。咁其實喺地鐵站一出行幾步就已經好快到啦。去 Nitori 呢就要上電梯啦，去5樓嘅。咁一入到去呢，就會有好多家私啊，咁好似 IKEA 咁樣有啲床啊、梳化等等嘅家具可以去試下啦。其實呢度嘅 Nitori 真係好大，因為佢係佔咗合和中心嘅一整層㗎，亦都你可以喺中間望落去呢，就見到個中庭嘅。入面呢，除咗一啲家品之外呢，仲有一啲保暖嘅衣物啊，同埋呢，因為我上次去嘅時候係聖誕節臨近新年啦，咁所以有聖誕同埋新年嘅飾物去購買嘅。另外太太們最中意睇嘅廚具用品啦，例如煲、煎 pan、鍋鏟、杯杯碟碟咧，呢度都有好多唔同嘅選擇嘅。咖啡控咧，喺呢度都可以揾到手磨咖啡嘅用具嘅。咁而中意飲茶嘅都有好多唔同嘅茶壺供你選擇啦。除咗一啲日用品之外呢，呢度仲有得賣喼㗎，唔同尺寸嘅喼啦，呢度都有好多款可以慢慢攞嚟睇下。呢度淨係煎 pan 都有好多款嘅，因為咧喺呢度咧有分普通嘅爐可以用嘅煲或者係煎 pan 啦，同埋 IH 爐可以用嘅煲同煎 pan，咁所以咧喺呢一度睇咧，其實係睇得好開心。你唔使話我睇啱咗之後原來佢係喺我屋企個爐係用唔到嘅。而砧板都非常非常之多，可以慢慢揀。刀啊，亦都有好多啦。好似 IKEA 入面嘅密實袋呢，呢度都會有嘅，仲有好多唔同嘅花紋添。貓貓控呢嚟到呢度其實真係好開心噶，因為譬如地氈啦，又有貓貓啦，有好多其他產品都有貓嘅。
呢個矽藻土呢，其實我都幾推薦，因為我見淘寶其實都係差唔多呢啲價錢，咁所以喺度買呢，我覺得都唔錯嘅。另外呢，原來呢有一種軟嘅矽藻土啦，咁之前淘寶都有見過，但係好似冇咁厚實嘅。咁但係呢一隻呢真係幾好，我覺得佢係都幾防線，同埋佢有個噴壺俾你噴落去呢，可以試下究竟個吸水度。當日我嚟嘅時候呢，佢有寫到呢，如果你做新會員嘅話呢，就會有10蚊嘅現金券。咁我當然做咗會員，可以減返10蚊啦。女士用品都有好多，包括啲頭飾啊、化妝用具等等，其實都唔貴嘅。咁仲有一啲譬如瑜伽嘅用品啊、瑜伽墊啊，或者一啲健身用品，我覺得都算係平嘅。因為如果淘寶嘅話呢，你計埋嗰個運費都唔止呢個價錢。即使係浴簾啊，都有貓貓嘅 pattern， 所以我真係覺得貓紅咧嚟到呢度其實真係好開心。哇！連廁所嘅清香珠呢度都係有好多唔同嘅選擇，我諗應該超過30款啦。咁我哋當日呢喺度聞呢，我哋都聞咗成半個鐘先至揀到一款，我哋覺得係啱我哋屋企用嘅清香珠。呢度都有呢好似 IKEA 咁樣嘅香薰乾花，咁但係佢就得一款咯。咁價錢我覺得都 OK，我覺得佢呢度呢嘅寵物用品係超級多，應該多過 IKEA 好多。床上用品都有好多唔同款、唔同嘅 pattern 啦，唔同嘅顏色啦。被嘅種類亦都有好多啦，而佢嘅價錢呢，其實都唔係好貴嘅。同 IKEA 一樣啦，佢有好多唔同款式嘅枕頭啦。咁我覺得枕頭呢樣嘢就真係要摸下，自己感受下先至可以揀到一款你覺得好合適嘅。呢度嘅香薰呢都係非常之多㗎，如果要揀，我諗都係要花一啲時間嘅。呢度嘅毛公仔嘅款式，我諗應該多過 IKEA 好多，所以呢，小朋友嚟到呢個 area 呢，應該有排都未走得。除咗貓貓之外呢，呢度都有好多雪之妖精嘅物品嘅。
呢啲坐地梳化呢，我哋都玩咗一輪，因為其實都幾舒服，亦都好啱你屋企唔算好大，唔想擺梳化嘅人。你睇下又有雪枝妖精嘅嘢啦。如果要細心咁行呢，其實真係可以喺呢度行好耐嘅。不過呢，因為我哋都想行下合和呢個新商場，仲有啲乜嘢其他嘅鋪頭啦，咁所以呢，我哋都冇花太多時間行嘅。咁但係就咁睇呢 even 佢嘅即係家私呢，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款式啦。值得一讚嘅呢，就係我覺得Nitori 咧，佢最正就係有兩個 cashier 嘅位置，一個咧就係有客服咧去即係幫你去埋單啦，另一個咧就係喺另一邊嘅出口，就係一個咧自助嘅 cashier 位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好趕時間咧，其實可以去自助嗰度咧自己搞掂，快速就可以離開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去咗 Assemble 啦，即係嗰啲 Nintendo Switch 嘅專門店啦。入到去咧，有好多周邊嘅商品賣嘅，包括係寵物小精靈啦、星之卡比啦、太古之達人啦等等嘅商品。佢呢度有好多唔同嘅遊戲試玩啦，有得去玩呢個跳舞機啦。又有得玩我童年嘅回憶啦，街霸啦。有得玩太鼓啦，同埋玩超音鼠。其實咧，場內都有好多大型嘅 figure 咧，俾啲大客 fans 去影相嘅。下完 Assemble 咧，我哋就見到樓下咧 Bakery de Grand 咧，哇！啲 cake 真係超級靚。喺 Bakery 隔離咧，就有一個市集嘅。市集入面都有好多貓貓嘅嘢買啊，不過我覺得咧，市集入面嘅嘢咧，可能比較適合女士會多啲，因為都比較多精品啦，同埋飾物嘅。喺市集嘅另一邊呢，就有 Pickleball 嘅鋪頭啦。Pickleball 咧就係最近都比較新興嘅一個活動嚟嘅。咁我自己個人就覺得佢有啲似乒乓波同埋網球嘅混合咁樣咯。既然嚟到合和呢，咁梗係要參觀埋呢個船街花園啦。咁我哋冇直接落到去啦，咁但係我哋喺個合和中心望落去，其實個景觀都好靚噶。咁左手邊呢，就係南固台啊，而右邊呢，都有個鐘樓，超級靚。因為過開嚟灣仔呢，咁都想同小朋友睇下其他嘅一級古蹟。咁我哋呢，就去咗附近好近嘅南屋嗰度啦。咁其實呢，南屋呢，就係以前華佗醫院嚟嘅。除咗南屋呢，係一級歷史建築之外呢，其實隔離嘅黃屋呢，都係3級歷史建築嚟嘅。南屋入面嘅香港故事館有好多以前香港嘅一啲舊嘅物品啦，係小朋友其實係未見過嘅，咁所以對佢哋講都幾新奇。咁我諗如果大家想參觀嘅話呢，我諗唔使預好多時間，可能10至30分鐘左右呢，其實已經參觀完。因為嗰個香港故事館呢，其實好細，只係得一個鋪位咁樣嘅啫。咁我哋今集嘅灣仔之旅呢，就到此為止啦。咁都好多謝大家收看，咁記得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。多謝晒。